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辣子雞。咁我呢度有雞髀肉600克，咁另外有啲花椒同埋辣椒乾啦。呢個係視乎你食得幾辣而放啦。咁辣椒咧亦都可以混合唔同種類嘅辣椒咧，攞個香味嘅。咁另外咧有啲薑啦、葱頭、蒜頭同埋葱嘅。我咧就唔係食得幾辣，所以咧我唔俾咁多辣椒啦。咁正宗嘅辣子雞咧係喺個辣椒裏邊揾翻嗰啲雞肉嘅。咁呢個雞咧我就已經洗乾淨同埋吸乾水。咁有啲人咧會切到好細粒嘅，我就唔喜歡太細。咁你哋切自己喜歡嘅大細啦。咁醃一醃啲雞肉先，俾少少胡椒粉，適量嘅鹽，一湯匙嘅紹酒，半湯匙嘅生粉。適量嘅油啦，咁醃佢15分鐘。咁呢個雞咧，我就煎代替炸。咁油咧要俾多少少。咁擺落去咧就煎佢一陣，唔好喐佢。咁煎到一邊微黃咧就反轉。咁煎到佢兩邊都微黃咧，我哋就撈翻佢出嚟，擎一擎啲油。咁爆一爆呢個薑啦、蒜頭、紅葱頭。跟住爆一爆呢個花椒、辣椒，呢個花椒咧就好易燶嘅，唔好太大火去爆。跟住俾翻我哋嘅雞落去啦，
大約爆佢2分鐘到啦，等佢吸收晒辣椒同埋花椒嘅香味。咁加大約1湯匙嘅紹酒，適量糖，生抽，花椒油，麻油同埋葱啦，可以上碟。可以俾少少芝麻，都幾辣嘅。呢個辣度咧已經係我嘅極限嚟嘅。我仔比我食得更辣。